各位街坊，今期 Jaden 同你哋講解下我哋樣板房嗰個交付標準嘅。咁首先咧入到嚟呢個係87平方嘅。咁首先咧我哋如果大裝修嘅話，廚房、浴室咧係屬於交付標準睇到嘅就係咁樣噶啦。除咗一啲小配件呢啲小配件之外，咁3件套係有嘅，抽油煙機、爐灶、消毒碗櫃都係有嘅。咁好似呢啲定製家具呢，咁又係非交付標準。咁我哋嘅牆身呢，就係乳膠漆牆，白色嘅，全部都係白色嘅，包括呢個電視機嘅背景。咁我哋上邊呢，呢個吊頂呢係有嘅，就冇呢條黑色嘅裝飾線嘅啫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嗰個係屬於3房2廳1衛。咁咧你見到啦，咁4塊瓷磚嘅，咁咧仲會突多少少出嚟先。咁90方以下呢，其實呢，如果係2衛生間呢個廳呢，就冇咁大嘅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今期一個活動嘅話呢，就係送嗰個風窗嘅大裝修。中意嘅街坊呢，咁就不用錯過，因為風窗嘅話呢，成本都係唔少噶嚇。咁呢封完之後呢，咁大概呢個陽台呢闊度嘅話，差唔多去到有2米噶啦。咁呢，我哋陽台呢度位置呢，喺呢度呢，其實係有如果毛坯嘅護欄就喺呢個位置嘅，出面呢，就係嗰個花池。咁呢屬於贈送面積嘅嚇。咁本身陽台呢，亦都係屬於半贈送嘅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嘅廳嘅開間因為係比較闊嘅，咁去到差唔多3.3米㗎。咁然之後入到嚟呢，你會發現我哋個過道係比較少嘅嚇。咁然之後呢，你發現我哋嘅瓷磚全屋啊，房間瓷磚都係貼咗瓷磚嘅，就唔係嗰個複合木地板。因為我哋嗰個係新裝修，唔會賣一套裝一套。裝修嘅話呢，亦唔會過期。依家賣緊嘅好多樓盤都已經係裝修咗好耐㗎啦，所以大部分嘅裝修都已經係屬於過期㗎啦。咁呢，你要發現我哋一細節嘅，咁我哋啲腳線呢，都係敲咗入去，然之後重新貼過水泥瓷磚嘅。咁呢個比好多開發商嘅簡單就咁包塊貼埋去，仲要頂咗出嚟嘅話係會實用好多嘅。你掟埋嘢，掟個衣櫃埋去都唔會話有條罅隙嘅。咁浴室呢，亦都係我哋嗰個交付標準。咁咧係採用乾濕分離嘅。咁咧佢就係嗰個睇到嘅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咧整體嘅話咧，比如瓷磚啊，一啲材料啊，因為每個批次會有少少嘅可能會有少少嘅顏色嘅差異，不過唔大。咁呢個第一個嗰個小房間，咁咧我哋係2+1，即係有2個陽台房嘅。咁喺呢個位置度咧，我手指方向咧，咁其實係有埲牆嘅，出邊係贈送面積嚟㗎。咁2個房間仔咧，都係嗰個窗口都係比較多㗎，採光根本唔需要擔心。同埋呢個都係+1嘅，一樣係有贈送面積㗎嚇。咁我哋而家賣緊嘅話咧，價錢嘅話咧，大概係8000蚊左右。咁當然啦，想了解真正嘅價錢嘅話，香港街坊記得過嚟睇下。呢度係神灣嘅星月花園啊，嗰度星月花園。咁我哋而家其實賣緊係前邊嗰座10棟嚇。前邊嘅話佢就係望緊嗰個神灣中學嘅，好視野係非常之開闊。教學樓嘅話，離呢邊嘅話大概係400米嘅距離。